Usa a nossa banha. D�一樣啦，會好難講。有個錄影嘅，咁就即係啲同學就咩啦嚇，即係都係照往常一樣嘅啦嚇。好啦，好咁咧就我哋開始上堂。好嗱，咁咧就上堂咧，我哋講到去嗰個日射嘅，記唔記得啊？即係有啲咩因素影響個温度啦，影響個氣温形態啦，啊！啲同學睇唔睇到個畫面啊？睇到，睇到哦，睇到就得啦啊！驚最驚你哋睇唔到啊！睇到就得啦啊！好，咁咧就係啦啊！上堂我哋講過就係話佢受到嗰、那個。日射影響啦，嚇，即係温度啊，好明顯。咁啊，淨係日射都好多嘅，譬如話嗰個太陽入射角啊，譬如話太陽嗰、那個當頭日個位置啊，嗰、那個四季嘅影響啊，因為地球係傾斜噶嘛，嗰、輻射量都會有個影響喺度嘅。咁第二個因素就係陸地同埋海洋啦，陸地個特性就係話吸熱快、散熱快，有所謂大陸性啦。海洋吸熱慢、散熱慢，有所謂海洋性個特徵啦。咁喺夏天嚟講，陸地嗰個吸熱快、散熱快，所以夏天會更加熱啦，冬天而更加寒冷。調翻轉，海洋夏天就比較涼快嘅，而冬天咧就比較暖嘅。咁呢個咧就係嗰個陸地同埋海洋嗰個特性啦，所以大陸性同埋海洋性嗰個影響啦。啊，咁啊第三個因素講到就係話洋流啊。我哋講到洋流呢樣嘢咧，就提到啦，就係話咧，基本上咧就洋流按特定嘅路線啊流動嘅海水嚟嘅。咁基本上咧，由於當頭日只係會喺北回歸線同埋南回歸線之間移動嘅，咁即係話俾你聽咩意思咧？即係話依個北回歸線同埋南回歸線咧，有我哋所謂嘅赤道啦、熱帶啦、亞熱帶啦三個範圍，依三個範圍咧。就成日受到個當頭日照射，所以咧水温就一定係較高嘅。好啦，暖咗嘅海水咧就以一個順流嘅形式流動嘅順流，除咗喺赤道度咧有個叫赤道逆流之外咧，基本上佢係好似一個 circulation，好似一個圈咁樣啊。呢度見唔見到啊？呢度咧好似一個圈咁樣噶啊，好似一個圈咁樣流動。呢度一樣啦啊，好似一個圈咁樣流動嘅得唔得啊？咁樣流動嘅，咁啊，除咗個赤道逆流，咁解釋過啦，赤道逆流點解會啲水明明都係啊呢、這個由呢個好似逆時針咁樣啦，好似逆時針，好似逆時針咁樣去嘅，但係點解呢度零零四四係調翻轉咧？啊，係一個即係啊，所以順時針去嘅，咁點解赤道呢度逆時針咧？咁呢個就係同嗰個地球西向東轉啦，另一個原因就係話。嗰個地球嗰個自轉嗰個速度啊，好多時咧喺赤道咧就係最細嘅，喺赤道最細嘅，喺極地最大嘅。呢個咩意思咧？簡單啲，你可以想象下地球當佢轉一個圈啊，轉一個圈，究竟喺極地嗰兩點快啲轉到一個圈啦，定係喺赤道嗰度快啲轉到一個圈咧？咁好明顯就喺赤兩極嗰度啦，北極同埋南極轉個圈個速度咧就快啲嘅。咁啊，呢啲原因引申到咧，啲水流咧就係喺赤道位置係逆流嘅，呢個就個解釋嚟嘅。不過唔好理啦啊，即係你唔明都唔緊要嘅，簡單啲講就係話熱啲嘅地方啲水咧，好多時都會暖啲嘅，咁佢就會係輸送去一啲寒冷啲嘅地方啊，見唔見到啊？譬如呢度啊，即係喺赤道嗰個海流啊，會係經過日本洋流咧，送去呢個北太平洋啊，即係呢個美國嘅西岸呢邊嘅，送去美國西岸呢邊嘅。調翻轉呢度啦啊，一啲喺赤道嘅水就會係經過個墨西哥灣流啦，跟住經過呢個北大西洋漂流咧，就送過嚟歐洲呢邊嘅，送過嚟歐洲呢邊，跟住咧就形成一個好似圈咁樣啊，咁我畫得比較花啲啊，咁咧就拆咗佢先，睇下先啊，option 得唔得嗱？到啦，呢度嘅總結就係講俾你聽咧，嗰個嘅。暖流咧
就係由依個嘅赤道地區就流向極地嘅，啊，咁啊調翻轉啦，仲有一啲叫寒流啦。寒流嚟講咧，就係由一啲寒冷嘅地區補充翻啲走咗上去嘅暖流啦，嚇。咁你唔走咗上去，而家有啲嘢補充翻先得㗎。所以依度啊，你會見到有所謂千島洋流啦。咁啊，拉布拉多海流咧就喺加拿大嗰度，呢度加拿大嚟㗎嘛，加拿大嘅位置啊。咁啊，一個叫拉布拉多海流嘅呢個寒流嚟嘅，就喺極地嗰度送啲寒冷嘅水補充翻嘅。咁又啦，秘魯嘅海流啦嚇，仲有啦，呢度加納里海流啦嚇，咁呢啲都係比較出名嘅寒流嚟嘅。寒流就係由極地啊流向呢個赤道地區嗱，秘魯海流就係一個好明顯嘅例子，喺南半球流上去嘅。呢個拉布拉多海流就喺北半球流落去嘅。得唔得啊？咁啊，仲有卡拉里啦，同埋本格拉啦，咁等等啊，即係講俾你聽，就係話洋流就按特定路線流動嘅海水嚟嘅，得唔得啊？嗱，咁呢個洋流經過嘅地方，你會見到啦，嗱，受北大西洋漂流嘅影響啦，嗱，呢個一定要記嘅，因為我哋好多時都係揾呢個做例子嘅，就係令到歐洲嘅一啲國家，呢個我哋講歐洲嚟噶嘛，呢個位置啊，我哋講係歐洲嚟噶嘛。呢、這個位啊，呢、這個位我哋講歐洲嚟噶嘛？呢、這個零零舍舍，英格蘭就最易認噶啊！呢度我哋所謂嘅英倫三島啦，喺佢嘅西北邊嗰度咧有個叫冰島嘅，冰島就係呢個位置，見唔見到啊？啊，冰島係啦，插咗佢先啊！冰島就係呢個位置啦。咁啊，有隻靴嗰個就意大利嚟嘅。呢、這個突出嚟呢個咧就西班牙，呢、這個咧就叫直布羅陀海峽啊！呢、這個成個呢個咧中間呢個海咧，我哋叫地中海，得唔得啊？所以歐洲同非洲其實好近嘅咋，歐洲下面就係非洲嚟㗎啦，隔咗個地中海嘅啫，得唔得呢度啊？咁當然啦，呢、這個題外話就係話咧，你會見到啦，就係話啲暖流經過嘅地方會點啊？啊，本身冬天寒冷嘅一月嘅時候咧比較凍嘅，但係咧你會見到咧佢温度咧。都唔係好凍嘅啫，啊，得五度，因為有個暖流經過，啊，提升嗰個嘅氣温，啊，好啦，同一時間，內因嘅地方啦，好明顯，你見到啦，受到嗰個嘅海流影響，個温度咧係低咗好多嘅，啊，咁好啦，格拉斯哥同埋內因有咩共同點啊？啊，有咩共同點啊？你覺得？啊？阿洛文有咩共同点啊？讲嚟听下，洛文。佢系冻啲。我知啊，内因系冻啲，格拉斯哥系暖啲，两者有咩相同点啊？你睇下佢打横两个地方系点噶？那个纬度系点样噶？相同嘅，又唔係相同，接近啦。內因高啲咁多多嘅，你見到其實係高少少嘅，但係咧點都好啊，即係講俾你聽，喺同一個緯度線之下咧，受到洋流影響啊，冬天嚟講咧個温度唔係太凍嘅啫，平均温度五度啊，平均啊嚟講平均温度係五度，但係咧內因嘅地方咧受到個寒流影響咧，嗰、那個温度咧。是低很多的，咁即係講俾你聽咩意思啊？如果有暖流經過嘅地方，啊，冬天嘅温度提升啦，夏天嘅温度咧就會係相對涼快嘅，得唔得？啊，咁但係啦，寒流嚟講，冬天嘅時候咧，啊，因為凍噶嘛，就更加寒冷啦。你見到-21.幾度啊，得唔得啊？夏天咧就會係呢個寒流經過咧就會係凍啲嘅，涼啲嘅，得唔得啊？如果寒流經過嘅話，啊，咁啊，這個、呢個咧就係、是、嗰個暖流同埋洋流嘅影響啦。你會見到佢緯度線大致係差唔多，或者你可以講話差唔多或者一樣啦，嚇、啊。咁、所以咧，暖流就會係影響到嗰個地方嘅氣温嘅。啊，睇下佢係暖流定寒流啦。紅色箭嘴咧就係暖流。咁暖流咧唔該記一兩個名啦，嚇、啊。最常講嘅我哋就講個北大西洋漂流。啊，就係由呢個州嗰邊啊，一路經過墨西哥灣，呢個墨西哥灣嚟嘅，一路上去到去歐洲依邊嘅，就影響到歐洲嘅天氣咧，就相對係比較適合人居住嘅。
即係見到佢個温差唔會話大得好緊要，因為有暖流。啲沿海地方啊，受到呢個北大西洋漂流影響好緊要嘅，啊得唔得？OK，好。第三因素有冇問題先？我哋講到嗱，好簡單啫，啊，即係點樣影響到氣温啊？啊，咁我哋講風咯，風同埋洋流都係。好啦，跟住講風啦，啊，風係點咧？嗱，咩係風咧？我哋講啦，通常講風咧，嗰個代表就係一個我哋叫氣團啊。氣團即係一嚿空氣，咁一嚿空氣即係咩意思咧？氣團嘅意思咧就係話佢嗰個温度啊、濕度啊啲咧大致係相同嘅。咁氣團可以好闊，可以好細嚿都得嘅，得唔得啊？OK，即係話負起上可以好大嚿啊，擠上嚟好細嚿，好細範圍都得嘅。總之，所謂氣團嘅意思咧，就係個温度啊、濕度啊啲咧大致係一樣嘅，即係嗰團空氣啊。大致個温度啊、濕度啊，我哋講氣團，呢團空氣同另一團空氣有咩分別啊？就係指嗰個嘅温度、濕度咧，大致係相近嘅，啊，大致相近嘅。咁啊，我話呢團氣團同另一團氣團係好唔同嘅温度啊、濕度啊嗰啲，得唔得？氣團就係地表形成嘅大型空氣團啦。嗱，咁啊，空氣流動時咧就會形成出嚟風啦，啊。好啦，沿住寒冷地區嘅風咧，會降低途經地方嘅氣温。咁我哋呢啲咧，所謂沿住寒冷地區嘅風咧，其實即係指一啲寒潮或者寒流啊，得唔得啊？啊，寒潮集港、寒流集港。咁咩叫寒流咧？啊，就一啲空冷嘅空氣，嗰啲冷嘅空氣咧，當佢由極地嗰度慢慢送落嚟，經過嘅地區咧，經過嘅地方咧，温度都會下降嘅，啊。咁點解我哋話周不時話有寒流襲港啊？就係話喺內陸大陸嗰度啊，或者甚至西伯利亞地方咧，形成咗寒流，跟住呢啲寒流咧，就隨住個空氣流動咧，慢慢飄到落嚟香港。當然啦，啲寒流經過香港嘅時候咧，就會令到香港嘅温度咧隨之而降低嘅，得唔得？OK，好啦，嗱，咁啊，例如冬季時啦，源自內陸嘅冷氣啊南移啦，即係。內蒙古啊、西伯利亞地方啊，形成咗好寒冷嘅空氣。當佢慢慢落嚟香港嘅時候咧，啊一路經過成個中國啦，跟住慢慢落嚟南下嘅時候咧，寒風會令香港嘅氣温驟降，我哋咧就叫呢個咧叫寒潮啦。啊，我哋成日講嘅寒潮就係咁嘅意思啊，得唔得啊？咁呢個就係風點樣影響個氣温啦，嚇得唔得啊？呢個我哋會喺下一課會詳細講嘅，有冇問題先？风呢样嘢啊，系咩事？我想问风同季候风有啲咩分别？啊，季候风咧就系、是、指一个地球啊，佢定期会吹动嘅风，嗰、那个咧我哋叫季候风。而普通风咧一样嘅啫，其实风咧季候风只系风嘅一种嚟嘅咋。我哋讲佢有一个按住个季节时候嚟移动嘅风咧，我哋就俾个名佢叫季候风啊。我哋下。詳細咁講呢個嘅，而普通風咧就係高壓出向低壓嘅啫，啊，季候風都係高壓出向低壓嘅喎，啊，咁啊兩者一樣，不過只不過話季候風咧就係按個季節性嚟吹嘅風，我哋叫季候風嘅啫，啊，個分別就喺呢度，OK，好嗱，咁我哋繼續睇下咯喎，海拔啊，海拔點樣影響温度啊？我哋講過有個叫環境遞減率嘅，平均氣温遞減率就係話咧。當你由個低處向高處上升1000米嘅，比如咁樣0米上升到1000米咧，氣温就大約係跌6度嘅。咁我哋叫呢個咧叫環境遞減率啊，得唔得啊？英文叫 Environmental Lapse Rate ELR 啊。咁啊，環境遞減率就係話咧，隨當佢上升1000米嘅話，啊個温度跌6度，好似咁樣山腳30度嘅。當佢上升1000米啦，去到1000米嘅高度嘅時候，跌6度，即係30減6，即係24度啦。好啦，再上升1000米啦，再跌多6度，嚇，24減6，即係幾多啊？18度咯，得唔得啊？呢個咧就隨個氣温上升而下降嘅，咁啊個下降幅度大約嘅啫，可以係6度，可以係5.8，可以係5.9，可以係6.2，可以係6.3，呢個即係一個大約嘅數字嘅啫。啲科學家就揾一個平均值，就大約6度啦，或者有啲書寫6.5都得嘅，得唔得？呢個大約嘅温度。咁成個隨高度上升而下降嘅温度咧，我哋俾個名佢就叫做環境遞減率啦，就係、是、咁簡單，得唔得？嗱，咁呢度講到啦，就係、是、話海拔越低嘅地方
啊，即係地面啦。越接近熱能源頭，即係個地面啊。我哋講過，其實熱力咧就除咗太陽射落嚟之外咧，其實地面嘅主要温度、主要熱力係從嗰個長波輻射，即係處於地面下嘅熱力慢慢傳送翻走嗰個長波輻射啫嘛。所以啦，越接近個熱能源頭咧，傳送嘅熱量咧就會係較多嘅，越近地面就越熱嘅。好啦，好明顯啦，越遠離地面嘅話咧，咁啊梗係越凍啦，係咪啊？好啦，依度睇翻啦，傳送嘅熱量較多，咁所以咧就係較暖嘅啲，係咩事啊？羅文有冇問啊？好啦啊，但係啦，當你個海拔去到越高嘅地方啦，啊咁越遠離個地面啦，即係話越點啊？越凍咯，係咪啊？啊，傳送嘅熱量較少啦，由地面傳送嘅熱量就少啦啊。佢當佢走啊嗰陣時候啊，近個地面就熱啲，啊遠離個地面就凍啲，氣温就較低啦啊。咁所以點解解釋俾你聽點解會有環境係減弱呢樣嘢咧嚇？個意思就係咁啦。好啦，阿澤榮呢度有冇問題啊？澤榮，上晝冇，冇就得啦。OK 啊，冇就得啦嗱。咁所以啦，嗱，咁另一個原因亦都有解釋嘅喎，唔係除咗講個高低之外咧，亦都提到就係話，當海拔越低嘅時候咧，我哋講過啦，空氣嘅粒子越多啊嘛，上面嘅空氣擲住下面嘅空氣啊嘛，記唔記得啊？咁所以咧，就低嘅地方就係高壓，高嘅地方咧就調轉係低壓嘅，得唔得啊？依個記唔記得啊？我哋講空氣粒子個排列，因為越高嘅地方啲空氣粒子咧就越稀疏嘅。佢受熱膨脹上升啊嘛，越稀疏啊，即係越隔得開嘅，咁密度就越低啦。越高嘅地方，但係相反啦，越高嘅地方啊，唔係越低嘅地方啊，越低嘅地方，上面嘅空氣粒子擲住下面嘅空氣粒子啊，當佢收縮就會係點啊下沉咯，啊收縮下沉咯。所以喺低嘅地方咧，空氣粒子係越多嘅啊。咁空氣粒子越多，咁即係代表咩啊？空氣嘅密度咧，亦都係比較高啦。有較多水氣同埋塵埃啦，咁呢啲嘢咧就會吸收熱量咧，亦都係較多嘅啊，令到氣温咧亦都係較高嘅啊，即係兩個原因啦，越近地面嘅受到地面嘅熱力影響，所以咧温度就越高啦。另一個原因咧就係低嘅地方咧個空氣密度咧亦都係比較高啲嘅，空氣嘅粒子比較密啲啊。我哋講啲空氣乜粒子就係話。在收縮下降噶嘛，越上面壓著下面噶嘛，佢啲壓力咧係比較高啲嘅，所以地面就係高壓啊，一啲高山嘅地方啊，咁啊個壓力越嚟越低，所以咧就係一個低壓嘅地方，得唔得啊？咁啊，所以啦，咁就你會見到嗰個高度海拔嗰個關係咧，就係話海拔越低嘅地方，密度越高啦，空氣粒子咁啊較多水氣同埋塵埃啦，依啲嘢就黐熱力嘅。啊，記唔記得啊？吸收啊嘛，啊吸收反射散射嗰度啊嘛，你越多塵埃啊，越多水氣嘅，咁佢吸熱亦都係越犀利啦。咁所以一導致個温度咧，亦都係相對較高嘅。個原因就係咁啦。呢度啲同學聽唔聽得明先啊？調翻轉啦，海拔越高咧，空氣就密度較低。我哋成日講話嗰個高山啲空氣越嚟越稀薄噶嘛，記唔記得啊？咁點解越稀薄啊？就係話啲空氣粒子咧，其實個可以走嘅空氣越嚟越多啊，越嚟散啊，咁啊受熱膨脹上升啊嘛，記唔記得啊？咁啊越上升得高嘅個空氣粒子咪越稀疏咯，越稀疏個傳熱能力都係越低咯，所以啦吸收嘅熱量亦都少啲啦，所以導致個温度咧亦都係相對係較為低嘅。咁呢個就係高度嗰個對於温度嘅影響，呢度有冇同學唔清楚？阿羅賓明唔明白呢度講嘅嘢？OK 啊，明啊嘛，明唔明啊？明，即係因為嗰個環境遞減率嘅關係啊，越高嘅地方就越凍啊，越凍啊，咁啊空氣越稀疏啊，咁啊壓力梗係越細啦，係咪先？咁啊，所以咧好多時咧就係形成一個低壓區啊。好啦，調翻轉低嘅地方咧啊，一來近地面吸收熱力多啊，二來塵埃比較多，吸熱亦都係多。咁第三來咧就係話依啲地方。嗰、那個空氣粒子咧，因為佢下沉、收縮、下沉嘅關係咧，就上面擲住下面，空氣粒子個數量亦都係相對多啲啦。咁變咗咧，嗰個温度咧就會係相對高嘅。
即係比個高山嚟講嘅。咁又就係嗰個高度、海拔嗰個影響啦。啊，即係簡單啲講，華遠地減多就係話，你越上升得高嘅，越上升得高嘅，咁就會係個温度越嚟越低啦。嚇，呢個就係必然㗎啦。嚇，咁又就係個影響。好啦，另一個影響啦，就係個波向啦。波向係指咩啊？嗱，呢個好簡單，你可以想象咧，就係話當嗰個嘅地球受到個當頭照射，好啦，越近赤道嘅地方咧就係越熱嘅，即係越近零度嘅地方，零至三十，即係去到我哋叫馬威度嗰度啦嚇。咁啊，三十度嗰度咧就比較熱嘅，所以啦，如果個山坡係向南嘅話咧，我哋叫做向陽坡啊，向住太陽。北邊嗰啲咧，我哋叫背陽坡，背住個太陽嘅。咁所以啦，好明顯向陽坡咧個温度就會係比較高啲。相反啦，喺佢背脊嗰個背陽坡咧，嗰個温度咧就相對係低啲嘅。啊，相對佢另一面嚟講啊，得唔得？所以我哋講北半球向南嘅山坡，同埋南半球向北邊嘅山坡咧，個温度佢哋都係高啲嘅，因為佢哋係向陽坡嘅關係，明唔明？相反啦，北半球向北嘅山坡，南半球向南嘅山坡咧，佢哋由於係處於個太陽嘅背脊嘅關係咧，所以咧受熱亦都係相對少啲嘅。嗰啲我哋叫背陽坡，得唔得啊？啊，或者叫向北坡啦嚇。啊，見到嗱，呢度你會見到啦。將呢個圖放大嘅話，我哋講過啦，就係話北半球向南嘅斜坡，由於佢嗰、那個當頭日嗰個垂直角係比較大啊，所以咧你會見到我哋叫太陽入射角係比較大，佢係九十度啊嘛，依度記唔記得啊？依度記唔記得太陽入射角依樣嘢啊？我哋講依個角度咧就係、是、一個直角嚟噶嘛，係咪啊？嗱，依邊咧就是、一個我哋叫做夾角啊，即、就、係、是、個太嗱、啊、我哋講依度係九十度，依度可能係當佢四十度啦。咁我哋叫呢啲叫大入射角啊嘛。嗱，大入射角有咩影響啊？如果記得嘅話，就係話雖然照射嘅範圍咧係細嘅，但係由於能量比較集中嘅關係咧，所以温度咧就高好多嘅。好啦，太陽入射角比較細嘅入射角啊，太陽入射角比較細嘅，你會見到佢雖然啊照射嗰個範圍咧就係比較係闊嘅，但係咧温度咧就冇咁集中嘅。咁所以咧就相對係比較涼嘅，得唔得？所以你呢度啦，你要識咩叫大入射角啊？咩叫細嘅入射角？哎呀，大入射角同埋小嘅入射角啊！依、這個好明顯就係大入射角嚟嘅，依、這個啊，依、這個咧就係細入射角。所以啦，引申到呢度講俾你聽咧，就係講俾你聽，北半球向南嘅山坡同埋南半球向北嘅山坡咧，接收日射量啊，即係呢個範圍咧，呢、這個範圍咧接收日射量咧就比北邊同埋南邊係高嘅，得唔得啊？所以啦，嗱，呢度講到咧就係、是、波向係指太陽，啊，太陽啊，指山坡面向太陽嘅方向啦。咁咧，所以啦。太陽光線照射角度較少啦，所以咧你會見到啦，散布範圍係廣闊嘅，但係咧亦都係講俾你聽咧，點解個温度唔高嘅原因啦，因為佢個太陽輻射唔能夠集中啊嘛，所以呢度咧就調轉啦，太陽光照射角度係一個大嘅入射角啊，一個九十度嘅入射角啦，咁所以咧日射係集中喺細小嘅範圍，所以北半球向南嘅山坡即係。就是我哋講個温度咧，就會係比北半球向南嘅山坡咧，啊向北，sorry，向北嘅山坡咧，就會係高，即係南邊就高温啲，北邊就低温啲嘅。因為依邊咧就係我哋所謂嘅向陽坡啦，依邊就係我哋所謂嘅背陽坡嘅關係，得唔得？因此向南坡南面嘅山坡接收嘅日射咧，就係較向北坡係較為多嘅。即係依個同依個比較嘅話咧，北半球向南嘅山坡咧，温度咧係比北半球向北嘅山坡係高嘅，得唔得啊？好啦，
同一樣道理啦，喺南半球向北波定係向南波嘅氣温較高啊？阿羅賓，邊個高啲啊？南半球嚟講，向北定係向南啊？向南啊？南半球喎、哦，向北喎、啊，應該南半球，我約北半球添。啊，南半球向北，因為佢接近個當頭日啊嘛，嚇、啊，接近嗰個熱帶亞熱帶地方啊嘛，啊，佢個能量波度咧，能量係集中啲嘅，啊，照射得多啲嘅，啊，背陽波就唔係啦。南半球向南嘅山波咧，就由於嗰個接收嘅冇錯，輻射即係照射範圍可能會係多啲，但係冇咁集中，所以咧熱量咧就會相對少啲嘅，啊，得唔得？所以咧，好多時啊，記好易記，一北半球啊，你畫個山出嚟啊，畫個圓圈，畫個山出嚟，好似幅圖咁樣，向南近住，總之近住赤道嘅地方就會係熱啲啦啊，遠離赤道嘅地方就會係凍啲啦啊，呢、這個就係嗰個波向嗰個影響。有冇問題先？呢度有冇唔清楚嘅地方啊？我係講氣温係受到好多因素影響噶嘛，係咪啊？誒講到受到日射啦、陸地海洋啦、洋流啦、風啦、高度啦、波向，咁依題咧已經可以係正正一題嘅，我哋叫做長題目嚟㗎啦。啊，問你有咩因素影響呢個温度啊？咁樣當然考試就好少咁直接咁樣問嘅。啊，如果咁直接咁問都幾好啊。啊，有冇問題先啊？到呢度為止，我哋第一課講完㗎啦，叫做第二課都開咗啲頭㗎啦，我哋啊。有冇問題先？依度冇啊嘛，冇我繼續噶咯喎嚇。好嗱，咁我哋咧上堂就講到啦嚇，大氣嘅流動啊。咁啊，依度有個例子，有個模型我哋唔睇啦啊。咁啊，就講俾你聽咧，當啊點解啲樹葉會喐啊？咁好明顯就係因為有空氣流動啦嚇。好啦，嗱，大圈內空氣運動咧，我哋就叫大氣嘅流動啦嚇。好啦，咁點解會有大氣嘅流動？我哋提過，基本上就由於兩個地方個氣壓唔一樣啦，有啲地方高壓，有啲地方低壓，所以咧風先至會有流動嘅，就由高壓嘅地方送去低壓嘅地方。啊，呢個順堂已經講噶啦啊。好啦，由於兩地氣壓不一所致啦，因為地表受熱不平均啊。我哋上一課學過噶嘛，有啲地方近熱帶嘅地方就熱啲，遠離熱帶嘅地方就會凍啲噶嘛。啊！成個地表唔係一樣樣噶嘛，個温度係咪啊？咁啊，導致大氣圈內氣壓就所謂出現差異啦，即係有啲地方熱啲，有啲地方凍啲。嗱，你記住一樣嘢，我哋之前講第一課咧就講啦，如果成個地球嚟計，就係入嚟等於出去嘅，成個地球嚟計啊，係平均嘅個温度係平均嘅。但係如果我哋局部地方睇啦啊。即係譬如話北極啊，譬如南極啊，譬如話赤道啊，譬如話亞熱帶啊咁樣啊，或者温帶啊嚇咁樣，每個地區嗰個輻射量都唔一樣嘅，地表唔係均一噶嘛，有山有海有建築物係咪啊？咁大家嘅吸熱散熱能力都唔一樣噶嘛啊，咁所以咧呢度講到啦，由於兩地氣壓不一致嘅關係咧，就會啊因為地表受熱不平均導致大氣內。大圈內氣壓就所謂出現差異啦，呢個所謂氣壓出現差異，即係有啲地方就會係高壓，有啲地方就會係低壓嘅，得唔得？咁我哋講過啦，風就一定係由高壓嘅地方吹向低壓嘅地方嘅。好啦，咁我哋講過啦，空氣係有重量嘅，有壓力嘅，得唔得啊？咁呢度講到一般地嚟講，空氣密度越高嘅話，即係越近底部啊，越近地面啊。咁上面嘅空氣粒子會壓著下面嘅空氣粒子噶嘛，咁所以啲空氣粒子咧就會係慢慢收縮嘅，啊，咁啊高每單位體積嘅空氣就會係越重嘅，啊，即係講咩咧？如果密度越高，即係代表啲空氣係越重啦，氣壓亦都係越高嘅，得唔得啊？嗱，咁我哋咧講下影響氣壓嘅因素啊，依度有冇問題先啊？依度空氣嘅特性咩叫氣壓？即係空氣有重量咁解啦，而呢個重量咧。就是指空氣嘅壓力啊，空氣嘅壓力。好啦，咁我哋會睇下嘅三個因素會影響到氣壓嘅。
咁啊，我哋睇下第一個先。係喎，頭先有冇錄到影啊？我想問。有啊。啊，有啊，有啊，有得啦。不過好得意喎，唔知點解咧，啲錄影咧，我翻去睇翻咧，淨係錄到把聲啫喎。啲畫面咧，你而家睇到噶嘛？但係錄嗰陣時候咧，錄完之後睇翻咧，係睇唔到畫面喎。我都唔知點解喎，呢個。係咯。應該我都係咁樣撳啫嘛，撳掣我都冇教其他嘢啊，我淨係錄到你，即係錄到我哋把聲，但係錄唔到個畫面喎。啊，咁啊唔好理啦，咁啊啲同學體諒下啦，淨係上堂留心啲啦。啊，有陣時人都想錄翻個畫面你睇，但係唔知點解唔得啊，好奇怪。好啦，嗱，我哋講翻呢度啦，就係話有咩因素影響氣壓，咁好明顯第一個咧，你會見到呢度係寫高度海拔啦。嗱，呢度咧一樣啦，嗱，你會見到咧高嘅地方。空氣咧係越薄定係越厚啊？阿澤榮，澤榮喺咩度啊？澤榮喺度，喺度，喺度。係大圈係越薄定係越厚啊？越高嘅地方越厚，越厚越薄喎。越薄，越薄，越薄。點解我哋話越薄咧？其實好簡單啫嘛，你睇下嗱。你睇下依度咧，佢依橛咧，爆聽啊！啊，依度啊，係多咗依橛噶嘛，見唔見到啊？咁所以咧，我哋講啦，就係話底圈咧就應該係越薄嘅，咁空氣咧係越輕定係越重啊？阿澤明，越輕係啦，冇錯啱嘅嚇。啊，咁啊，因為小空氣擲住啊嘛，小空氣擲住咪輕啲咯。相反啦，依邊啦啊，依個字咧，我哋叫做山綠。啊，山綠即係山腳咁解啊！啊，我哋叫山綠啊，叫山綠得唔得？因為講咩咧？大圈就會點啊？好明顯就係因為多咗依橛啊嘛，多咗依橛咁啊，梗係越厚啦啊！咁上面你諗下，上面啲空氣擲住下面嘅空氣嘅，咁啊，梗係所以咧就係越重啦嚇。好啦，嗱，所以咧依邊啦，高地依邊咧形成嘅氣壓咧啊。空氣越稀薄啊，越少嘅話，氣壓即係越低啦，越低啦。調翻轉嗰邊上面嘅空氣粒子擲住下面嘅，咁會點啊？梗係越重啦，越重咧就形成一個高嘅壓力啦，得唔得啊？所以高嘅地方氣壓就係越低嘅，低嘅地方咧氣壓就越高嘅。有冇同學唔清楚呢個概念？呢個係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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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之重要嘅一個概念，唔可以撈亂，唔可以搞錯嘅。有冇同學唔明白㗎？即係簡單啲，你好簡單，想象下越高嘅地方空氣越稀薄㗎嘛，啲人咪呼吸困難咯。如果你話去到喜馬拉雅山啊，成8800多米嘅，去到可能5000-6000米咧，已經係要一定要用氧氣筒㗎啦。如果唔係搞唔掂啊，得唔得啊？咁呢個好明顯嘅道理啫嚇，高度海拔嘅影響。所以啦，呢度提到喺低層嘅大圈咧，低層嘅大圈就係我哋講到咧，氣壓隨高度上升咧而咩嘢啊？遞減遞增啊，好明顯係遞減啦，係咪啊？下面近地面就高壓啊，地面即係山上面就低壓啫嘛嚇，所以越高嘅話個氣壓咧就係越低嘅，呢啲好易理解。好，第一點影響氣壓咧，就係海拔。呢度啲同學有冇唔清楚嘅地方？冇，冇啊，冇啊，你繼續啊。好，呢個第一點冇問題，我哋繼續啦啊。好，第二點，第二點影響氣壓咧。就是我們所謂的氣溫啦，我們看看氣溫啊，很明顯，嗱，這裡氣溫熱的話，空氣密度就是比較高啦，是啦，受熱膨脹，因為空氣都是粒子來的嘛，粒子呢，當它受熱呢，就會膨脹上升的。好啦，嗱，你會見到啦，空氣受熱後呢，膨脹和上升，嗱，原本是這個樣子嘛，很密的嘛，壓力比較高的嘛。好啦，但係佢受咗熱之後咧，就會膨脹上升。咁你會見到咧，個空氣嗰個粒子嘅密度咧就比較疏落啦。所以咧，高温咧就好多時啊，就會係由一個比較高嘅，就會氣温比較高嘅話咧，
個壓力咧就會係比較低嘅，得唔得？當嗰啲空氣粒子頻嘅上升，調翻轉啦，啊，當天氣寒冷嘅時候咧，啲空氣粒子咧就會係因為寒冷嘅關係，佢會收縮啦，亦都會下沉嘅，得唔得啊？咁就空氣遇冷會收縮同埋下沉啦，所以咧。當一個低温的時候很多時就形成一個高的壓力啊，得唔得？即係我哋話氣温越高的話，壓力就係越低嘅。調翻轉啊，温度越低的話，因為佢收縮膨脹越嚟越多，空氣粒子啊本來好疏嘅，因為佢收縮下沉啦，跟住咧就上面壓著下面，就令到個壓力咧就係比較相對係高嘅，得唔得？所以低温咧。就會形成一個啊 ，sorry， 低温依度，低温右手面，低温會形成高壓啦，而高温咧就會形成低壓嘅。呢點清唔清楚先？嗱，依個同高度有少少分別嘅，高度有影響氣壓嘅地方，越高嘅地方就壓力越低啦，啊，越低嘅地方壓力就越高嘅。咁另一個因素影響到氣壓咧，就係氣温啦。氣温嚟講，越熱嘅地方個壓力梗係越輕啦，嚇，所以係低壓啦。調翻轉越寒冷嘅時候咧，啲空氣粒子收縮下沉，咁啊令到上面擲住下面，就令到嗰個空氣嘅壓力咧就相對係比較大嘅，所以就形成所謂高氣壓啦。嚇，呢個有冇問題先？好簡單啫，啊，氣温嘅影響。好啦，所以啦，當個氣温越高咧。越貼近地表的氣壓是越高定低啊？低，係啦，好明顯低啦嚇，凍啊嘛，唔係熱啊嘛，熱啲空氣粒子頻率上升，咁就係變得係比較個密度係比較低啊，係咁啦嚇。好，依個有冇問題先？温度嘅影響啊，嗱，我哋講咗高度啦、海拔啦，講咗氣温啦，好啦，第三個影響咧。就是那個空氣流動啦，我哋講過，所以空氣流動咧，其實即係話由高壓走向低壓嘅啫啊。好啦，嗱，咁呢度你會見到啦，空氣流動，空氣嗱，依個我哋要識啊，依個字我哋叫複合，複合嘅意思咧，即係撞埋一齊向上升啊，咁我哋叫複合嘅板塊都用複合嚟做形容喎，即係講兩塊板塊相撞喎啊，複合得唔得啊？好啦，嗱。咁當兩個唔同嘅空氣啊相遇之後會點咧？貼近地表嘅空氣嘅密度咧就會係下降嘅，啊氣壓咧亦都係會下降嘅。我係講低壓啊嘛，當個空氣複合上升，咁你會見到咧越向上嘅話，個氣壓咧就係越低嘅，得唔得啊？即係越高嘅地方啊！當兩團唔同性質嘅空氣相遇啦，啊，咁呢個氣壓咧就會係密貼近地表嘅空氣密度咧就會係下降嘅。調翻轉空氣下沉會點啊？相反啦，啊，我哋講我呢個字又係要識去輻散，輻散嘅意思咧就係匯聚咗之後再散開。你見到呢度兩團空氣相遇之後會下沉啦，跟住散開嘅，咁呢個咧我哋就叫輻散啦。所以咧。你想想咁多空氣粒子突然間係壓曬落去，咁空氣密度咧就好明顯會係增加啦，氣壓咧亦都係會上升嘅。好 ，Ebook 台有冇同學唔清楚先？冇。冇啊？有冇嘢想問噶？有冇唔清楚嘅地方，或者有問題想問嘅？有冇啊？冇。冇啊，繼續咯噃，我哋嚇。所以你會見到我哋淨係講影響到氣壓咧，都有依三個因素影響嘅，高度啦、海拔啦、氣温啦同埋空氣流動三者嘅。嗱，咁呢個我哋上堂講過噶啦啊。咁由於地表接收嘅日射係唔平均嘅，即係因為地表凹凸不平噶嘛，有啲地方海洋，有啲地方陸地噶嘛，啊有啲個反照率又高啲，有啲反照率又低啲噶嘛，所以咧日射嘅分布係唔平均嘅啊。好啦。所以咧，日射分布唔平均嘅關係咧，就令到喺唔同嘅緯度嘅地方個温度差異好大。呢個上課學過，我唔多講啦嚇。咁啊，而所以啦，由於有高低壓之分啊，有啲地方啊凍啲就可能高壓啦，有啲地方熱啲比較低壓啦，所以啲空氣咧就會由凍啲嘅地方走去暖啲嘅地方補充翻嘅啊。咁呢個由
凍嘅地方走去啊，熱嘅地方冇衝呢個過程咧，就係、是、有空氣流動嘅出現啦。啊，或者調翻轉由低緯度地方送到高緯度地方啊，就透過風嚟做嘅，咁咧就形成呢個所謂空氣流動啦。而呢個空氣流動咧，就造成我哋之前講嗰四個氣壓帶啦啊。因為前一課講㗎啦，唔知你啲同學記唔記得啊？四個氣壓帶，咁咪睇下啦。嗱，主要嘅氣壓帶第一個就係話太陽地區接受，因為所謂赤道地區又唔係太陽地區，赤道地區接受大量嘅日射啦。咁啲日射比較集中啦，空氣受熱會點啊？膨脹上升啦，係咪啊？空氣受熱膨脹上升，所以咧就形成咗低壓的地方，所以我們叫這個地方叫赤道低壓，記不記得啲同學啊？赤道低壓啊，好啦啊，咁啊喺呢個地區咧，我哋講過啦，啲空氣咧係會點啊？複合並上升嘅啊，即係撞埋一齊之後就向上升啦。由一個啊比較高壓的地方，當佢向上升咧，就會變形成低壓啦啊。咁所以咧，我哋叫呢個地方咧叫赤道低壓帶啊，赤道低壓得唔得？因為赤道區成日受到太陽照射，啲空氣向上膨脹上升，所以咧就依個赤道地區咧就係一個低壓區嚟嘅嚇，就唔係打橫喎，依個係個立體圖片啊，即係用少少想像力啦，依個唔係打橫噶啊，即係依啲唔係打橫噶，即係講俾你聽個平面度啊，兩條空氣相遇咧，佢就會係向上升嘅。好啦，第二個啦，亞熱帶高壓點咧？好啦，喺赤道地表嘅空氣受熱膨脹上升，咁我哋去到一個叫對流頂嘅位置啊，因為成個地球咧分開四層嘅啊，最底嗰層咧我哋叫對流層嚟嘅，對流層就係最底嘅，跟住咧就係依個嘅平流層啦，跟住咧對流層之後就係平流層，平流層之後咧就熱成層，熱成層之後咧就係跟住就係最後嗰層咧就係暖層嚟嘅。咁呢個題外話啦，即係總之啲空氣向上升，升到去個對流層嘅頂部，咁冇得再上啦。咁點做好咧？去到個頂部，咁咪打橫走咯啊！所以啦，受熱膨脹上升，喺上升嘅空氣抵達底層嘅大氣圈嘅頂部後，即係所謂對流頂啊，去到對流層嘅頂部嘅時候咧，由於無法向上升咧，被迫移向兩極啦啊！即係呢邊就移向北極，呢邊就移向南極啦啊！好啦，好啦。當上空的空氣去到去南北緯30度左右度咧，空氣咧就會下沉，因為所提供的熱量已經冇曬啦啊，咁佢咪下沉咯，得唔得啊？並在地表輻散嘅啊，咁啊有部分咧就會走翻去赤道嘅，有部分就會係繼續向極地嗰邊走嘅。所以啦，當佢空氣下沉嘅時候，就會喺地表度咧就所謂輻散嘅現象啊，即係走到依邊啦嚇，得唔得？依邊咧就走向依邊啦，輻散嘅現象啦，得唔得？形成我哋講下啲空氣下沉嘅啊，由一個好高嘅地方，因為空氣壓縮啊而下沉嘅話，就會形成一個高壓嘅地方啦。所以依度我哋就叫亞熱帶高壓區啦，得唔得？亞熱帶高壓區，好啦。部分喺地表輻散嘅空氣移翻去赤道喎，有部分咧落咗嚟喺30度呢度咧，就會係分開兩面走咯喎。有啲就翻去赤道補充翻咗上升嘅空氣，有啲係繼續向兩邊走嘅，向兩邊極地度走嘅。即係呢度一樣啫嘛。當佢收縮下沉，跟住有部分就翻去零度嗰度咧，有部分就繼續行嘅，得唔得？好啦，咁啊繼續行。咁又講到咧喺極地一帶太陽照射角度係。大型細咧，好明顯啦，啊就係細嘅。就算呢個北半球夏天都好啊，夏天都好嗰個嘅太陽入射角，由於係比較即係細嘅關係啦，嚇細嘅太陽入射角所覆蓋嘅面積範圍咧，亦都唔廣泛嘅，所以熱量好難集中，所以亦都解釋俾你聽點解話北極南極嗰度嗰個氣温差距咧就都幾大啦嚇，好啦，喺極地一帶太陽照射角度咧就係一個細嘅入射角，即係我哋講啲太陽輻射，即係射落嚟啊。嗱，如果你記得嘅話咧，就係話當佢依度射啲射落嚟咧，個夾角係比較細嘅，
但相反啦，如果依度垂直照落嚟咧，個入射角咧係比較大嘅，就會係九十度角，依度係個角度嚟嘅。依度依個咧零咧係指個尺度啊，係個緯度線嚟嘅，唔好撈亂啊啲同學啊。即係話佢落嚟咧就係大入射角，所以咧尺度依度應該熱啦。但相反啦，北極南極由於個照射個範圍個覆蓋範圍咧係闊咗嘅，係闊咗嘅。即係比依度嚟講係闊咗嘅，但係咧，由於佢嗰個嘅能量冇咁集中啊，所以温度咧亦都係低嘅。所以啊，氣温極低，冷空氣收縮下沉嘅喺度一樣啦，就會形成所謂極地嘅高壓啦啊。形成出嚟極地高壓嘅所謂高壓帶啦嚇，得唔得？其實好簡單記嘅咋，我就中意記低高低高啦嚇，得唔得？呢個係極地高壓嘅形成過程，由於個温度係收縮下沉嘅關係，所以咧就係比較係壓力比較高嘅。好啦，第三層啦，啊，呢度我哋講咗一層兩層三層，最後一層啦。好啦，極地寒冷嘅空氣下沉並趨向赤道，即係線嘴啊，佢下。有些空氣咧就凍嘅地方輸翻去熱嘅地方啦，咁啊，出現赤道啦。好啦，咁呢度提到就話南至來自極地嘅冷空氣同埋南北緯60度與來自亞熱帶高壓嘅暖空氣相遇，依團空氣係凍噶嘛，喺極地度走出嚟噶嘛，依團空氣咧就相對熱噶嘛，係咪啊？兩團空氣出現會出現咩情況呢？就係話兩個空氣咧就係會匯合，我哋講複合啊，得唔得？複合，複合咗之後咧就會上升，較輕暖空氣就會係被迫抬升啦。咁就所以咧呢個地方咧，我哋俾個名佢啦，叫做副極地低壓帶啦，得唔得？所以咧我就中意低高低高咁樣計嘅，啊，赤道低壓、亞熱帶高壓，跟住極。副極地低壓，跟住咧去到最頂咧，地極地嘅一個高壓啦。好，依度有位置有冇問題先？依度氣壓帶呢個上次講過一次嚟噶啦，今次再講翻嗱，幫你講翻書，啲同學清唔清楚啊？個氣壓帶依度有冇唔清楚啊？阿羅賓明唔明依度講乜啊？阿羅賓明唔明啊？依度明啊。嗱，嗰四個氣壓帶要記得喎，啊，黑埋眼都要識喎，可以嘅話最好識畫出嚟喎，嚇得唔得啊？咁啊，赤道低壓，亞熱帶就係高壓，啊，跟住副極地咧就係、是、低壓嚟嘅，跟住咧就極地就係高壓嚟嘅，啊，即、就、係、是、低高低高咯，簡單啲講啊，咁樣記容易記啲。好，嗱，咁冇問題嘅話咧，咁啊夠鐘噶啦，啊，咁啊啲同學咧就～可以下線啊！如果有問題咧，記得翻去做8:02喎，可以開始做噶咯，得唔得啊？啊，可以做8:02，係啦，做落去嗰、那個即係喺個電腦度做落個 worksheet 嗰度，跟住用 WordFile send 翻俾我就得噶啊，得唔得？有冇問題？嗯，好，冇問題。咁就講到呢度先啦，下堂再繼續啊！記得翻去温下喎，如果唔係好快唔記得喎，咩叫高壓，咩叫低壓啊？依個基本嘢一定要識噶，如果唔係後邊講唔到噶。OK， 赤道低壓、亞熱帶高壓、副極地低壓，跟住極地高壓啊，咁啊，講完得唔得？好，可以，如果冇問題，啲同學可以下線噶啦啊。拜拜，林 Sir。好，拜拜。拜拜。拜。